怨都怨唔嚟，嫁雞隨雞，人哋嫁個好夫婿，享福享樂，我嫁個呆老公，受盡白眼。只不過嫁雞隨雞，真係怨都怨唔嚟噶。我丈夫雖然係呆啲啫，但係個人心地好嘅，只不過有時做嘢激死你嘅咧。唔講遠啦，就講舊年我阿爹生日，叫佢送禮過去，我叫佢送羅田雞，佢幫我放走晒喎。我就問佢點解啊？佢話啲田雞急喎，我就覺得奇怪啦。你又點知道啲田雞會急嘅呢？佢話佢行下成羅田雞話俾佢聽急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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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急，咁佢又急喎，咁就放咗佢去祠堂嗰度方便。結果等咗一日田雞都唔翻嚟，各有各硬啦，到邊度等到翻嚟呢？咁我點樣去賀壽禮啊？結果我就喺個雞欄嗰度執羅雞蛋，叫佢快快脆脆送過去俾阿爹啦。佢又鬼死咁好心，逐隻咁抹乾淨。只不過嗰啲雞蛋兩頭碌噶嘛，佢唔想佢碌，佢就喺個籮嗰度抌嚿石落去砸住，結果咪砸爛晒咯。話口未完，今年又到我阿爹生日啦，我真係唔旨意得佢送禮噶啦。咦？哎呀，天光大白咁晏噶啦，個傻佬去咗邊呢？唔係啦，我都係吩咐佢做定晒啲家務，今晚去阿爹度食飯啦。你科唔係佢喺個豬欄嗰度同隻豬傾偈咧，我去搵下佢先得。呆佬啊！鬼嘈啊！鬼醒晒，嗌到我都氣嚟氣喘，瞓緊覺。我叫做呆老茂，呢做人都好簡單，生平最快慰，老婆佢熟得都優외閒。我未見個老婆樣樣都唔會扮啦，但係一見個老婆咁就歡樂都滿人間，淡定兼醒神，我人威爺猛啦，人哋笑我都好閒。頭先瞓到朦朦朧朧，聽見好似阿三姐老婆係咁嗌我，三姐揾我做乜鬼啊？恰多陣都唔得，恰多陣都得啩？三姐。揾到成個豬欄都揾唔到你，原來你企喺呢樹。呢度唔好企咩？哎呀，你嚟！前啲啦，好唔好啊？我來啦，三姐。你成招，你喺裏面個眼睛，全身啱啱太高冷下。我望三姐咪將我責難，我實在喺女仔瞓着眼咋。你瞓到咁晏，定然做晚啦，無振作難太交關。你有教過我一切說話，我永遠記得冇學懶噶啦，我勤力咗好多噶啦。係啊，你勤力瞓覺啊嘛你。係啊。瞓到咁晏啦，日頭曬劈劈啦。瘦咗啊呢排，
啊，都仲話唔認懶喎，知唔知今日咩日子啊？咩日子啊？今日又係我爹生日啦！又係生日？哇，咁快又一年啦！成日都生日。不過我唔旨意你送禮啦，我怕你啊！哦，今年我自己親自去。哦，嗱，我吩咐你啊，係你一陣間咧餵好啲豬，哦，氣好晒啲雞，係打掃咗個庭院，庭院夜啲就去我阿爹嗰度食飯啦，知道嗎？知道去你爹度食飯。嗱，咁我去送禮先咯噃。佢生日。係啊，嗱，咁我行噶啦。你去啦。喂！嚇死我！你做咩啫？係三姐老婆，你老豆即係我外父係嘛？嗰條村咁鬼多間屋，我都唔知邊間係佢噶噃，點認啊？又係嘅，一年至見我爹一次，唔認得都好唔奇嘅啫。唔奇啊！我諗到啦。點啊？嗰邊。嗰邊。你見唔見到有一紮竹籤啊？係噃。嗱，嗰紮竹籤我數佢先啊。1、2、3、4、7、8、9，得。喂，你行得咁得意嘅？嗱，嗰紮竹籤夠去我爹屋企噶啦，我教你啊嚇。嗰紮屋籤會去你阿爹屋企？夠啊，夠拎去我爹嗰邊啊！聽我講。邊個拎去啊？梗係你咯。我咧。嗱，一出到村口轉左，拎住嗰紮竹籤，每一間屋插一支，一路插到最後嗰間，見到門口有大燈籠嘅。嗰間就係我阿爹嘅屋企啦。得啦。見到我阿爹之後，識唔識點做啊？唔知喎。唔知啊？你見到我阿爹要恭喜佢嘅，知道嗎？恭喜佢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去送禮先啦。好啦。喂，跟住仆撞鬼你咩？你真係成日都嗌人做乜啫？我知道去到有個大燈籠嘅，嗰間就係外父屋企。咁外父個樣點鬼樣啊？我死啦！真係啊！我爹個樣你都仲唔記得㗎？一年冇乜去㗎呀！嗱，唔記得㗎啦。得啦，嗱，你去到村口最後尾嗰間屋，行正個正門行入去，見到有鬚嘅，着長衫嘅，嗰個就係我，即係好似我咁嘅。你冇鬚啊嘛，係啦，咁啊有分別嘅。咁見到我阿爹之後咧，你就要恭喜外父。恭喜外父。年年有今日，歲歲有今朝。有朝。有朝朝啫，有今朝啊。歲有今朝。係啦，知道嗎？我叫你明唔明白啊？哎呀，我怕你啦，你講一次嚟聽下啦。咁都唔信？有鬚嘅，着長衫嘅，咁就外父噶啦。係啦。咁就恭喜佢年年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。唉，咁得啦，我放心。咁我去送禮先。你去啦。嗱，你夜啲嚟啦嚇。你去先啦。真係交唔落。咁都唔信人啊！真係好笑。去外父度。又框，着起件藍布舊長衫，戴腰帶擺，真威猛。哎呀，我到處又框，哎呀，一間屋插一支竹簪，哎呀。我見一間，咁就插你一間，實情冇乜嘢話難。哎喲，我插佢呢一間，我又插嗰一間，絕無間難。哎喲，喂！好鬼痛啊！隻腳做乜咁鬼嘢啊？係我唔多慣啦，對鞋咧太硬，着起真正係行。我驚夜間左眼，急腳你就快轉彎，你搞到我驚慣。再細小夾硬嚟爭，逼得佢
冤冤痛痛都真呢嘛關。哇！講講咬肉好硬咁噶啦噃，又肚餓，腳又痛，成扎竹針，點插啊？你話俾我聽。哎呀，唔好搞啦！話我蠢喎，我打孖嚟插，打孖嚟插，插咗嗰間，插埋呢間，唉，插晒啦，安樂晒，話我蠢喎，咦，有對大燈籠噶啦，呢間係啦，入去同外父拜壽先，有數啊，一定係啊！外父，我嚟拜壽啊，外父。嗱，我恭喜你啊，年年有今日，歲歲有今朝。哎呀，等我掌摑你個嘴啊！黐又黐你啊！哎呀，你睇下你啊！我同你拜壽啊！你同我拜壽，你冇嘢啊？我而家同你講啊，係咩事啊？你做咩咁嬲啊，阿伯？你傻得不太過交關，點解啊？蠢得太過凄慘。係人家響住開緊喪，你當人哋生日辦，明明就掛起對藍燈籠，係喎，點解你咁大眼啊？係咁就撞大板，我錯到都冇得掹。老伯，你一定係見識多，食蕉啊多過我吃飯。唔該你教教我點講啊先至啱啊！唉，你應該叫人就咪傷心，唔係傷心。你話人死得猶如黑埋眼，係老人就歸老嘅世，鬼老細死咗仲安閒，安閒福壽得全歸，唔好偷偷喊。大聲啊！我講人死得如燈滅，喊亦都喊唔翻咁話。哇！乜原來要咁樣講至啱㗎？唉哇！你真係見識多啊，好嘢啊！阿呆佬，咩？我睇你係咪想去同你個外父大老爺拜壽係嘛？我都唔知佢乜鬼老爺。哎呀，大老爺，我大老爺得啦得啦咦我怕咗你啦，怕咗你啦！我話你聽，係喺呢一度，係一直行行，一直行行到街尾，行到街尾，見到個門口掛住紅燈籠嘅嗰間就係啦。紅燈籠嗰就係啦。唉，喂，咁唔該晒你喎，老伯，唉你唔好咁傷心咯喎，唉死咗有佢啦。哎呀，唉，哇，仲要行到去嗰頭，點行啊？哎呀，攞命咩？得咁鬼遠，真係攞命啊！唉，哇，隻腳又痛，死啦！唉，點算好啊？個肚又餓，係有對紅燈籠啊！佢話，等我揾下先。係，咦？紅色嘅燈籠，呢間係啊！等我入去揾老婆先。三姐，哎呀冇氣啦，大佬啊！喂，三姐，做乜中咗嚿咩入嚟？哎呀你！喂，你做咩個門檻咁鬼高噶？做乜鬼嘢啊？呆佬，你做咩咁夜至嚟啊？咩咁夜至嚟啊？我行咗出嚟幾次都唔見你，你做咩行到咁夜啊？你做好晒啲家務未㗎？指意你咯喎，指意你咯喎。你咁夜至嚟，教我講嗰啲嘢，俾人打咗一巴啦！吓？我同佢講話唔關我事㗎，而家好興嗰句唔關我事，乜嘢都唔關你事啊？乜嘢都唔關我事。哎呀，呆佬，佢都照打我一巴。你做乜嘢俾人打啊？你講嚟聽下。唔關我事㗎。咁你都要講㗎。咁我入去咪同佢恭喜外父，年年有今日，歲歲有今朝咯。佢就一巴打埋嚟。吓？我等咗成晚，我都未見過你嚟同阿爹拜壽，你點同人哋恭喜啊？嗰個有鬚㗎喎。哎，我真係俾你激死啦！着衫㗎喎。咁你去咗邊一間先得㗎？我點鬼知啫？佢又係有燈籠㗎嘛？哎呀！佢有燈籠㗎。呢條村得2家人掛燈籠嘅啫。係。村中間做喪事掛藍燈籠。係。
我阿爹係村尾就掛紅燈籠，你點解會去咗村中間？我咪俾齊晒啲竹籤你噶咯。我就精啦，我肚餓啊嘛，啲腳又痛，咁我咪點啊打媽咁插咯。哎呀，咁樣唔怪得插你，鬼完就算數噶啦嘛，怪得你知唔知啊去咗一盤龍。仲邊止你理得咁多啊？哎呀我！真係俾你激死啦，茂。佢話俾我聽啊，你而家仲有好多改善嘅空間。邊個話你聽啊？嗰個阿伯咯，我話而家好興噶啦，你有改善嘅空間就得噶啦。咁你改我善到都唔知啲乜嘢？點為之改善空間啫。哎呀，茂啊，我唔使你改咩善空間啊！你今朝早有冇聽我講？今朝早又聽你講，有啊嘛。有嗱，我阿爹已經筵開百席，筵開百席擺埋晒，你睇下我幾多嘉賓。係喎，係啦，但係咧，我啲叔伯兄弟咧，個個都睇我唔上眼嘅。係咩所以我唔你肉酸啊？我唔驚動佢啊！我嫁得衰啊！嫁得衰。我叫阿爹出嚟，嗱，一陣間咧，你就要同我阿爹拜壽，要講得好好聽嘅噃。好，咁你記唔記得講啲咩㗎？記得記得年年有今日，歲歲有今朝。冇錯啦，咁冇錯啦我睇下我阿爹。仲喺咪度啊？菜，你仲咁講？你唔好亂講啊！唉因為我阿爹而家招呼緊啲姨媽姑姐、叔伯兄弟，我叫阿爹出嚟啊！阿爹，阿爹啊！你走咗啦係嘛？你出嚟啦！阿呆佬同你拜壽啊，爹！走咗啦啊，嚟啦嚟啦嚟啦！我呢個係㗎啦，阿爹，啊，係嚟咗啊！我呢個就係外父啊，啊咁啊外父，阿爹啊！翻嚟啦我同你拜壽啊，外父。阿爹啊！嚇！阿呆佬今日好乖啊，佢要向你拜壽嗱，你聽住咯喎。好。聽住啦噃。外父啊，你唔好咁傷心啊！點會啫？外父啊，你唔好偷偷喊啦！人死就猶如黑埋眼嘅，你老人歸老細啊，都死咗都仲安閒，難得你福壽全歸啊，你都幽怨嘆。嘿，何況人死就如燈滅，喊亦都喊唔翻。哎呀，外父啊，點啊？你死落陰曹，最好就係賣鹹鴨鴨蛋啊！好嘢啊！哎呀，真係氣啊！又喐啊！唉，你你癲得交慣啊，冇得交慣，你呢份人啊精爭糊塗，成家成個太慘。哇！你行翻過嚟咧，唔好打我啊！你老公啊話呢個。做乜外父叫佢發黑面怨嘆啊！佢係咪成日都咁樣噶？阿茂，我今朝咁教你啊咩？我都唔係咁樣教你啊！今次真係唔關我事啦，你又唔關你事。梗係啦，做咩你講埋晒啲咁唔吉利嘅説話㗎？你方才講嗰啲係人哋辦喪事㗎嘛？做乜嘢你向住我阿爹拜壽講話啲咁嘅嘢？真係人哋唔打你，係咯唔打你咪嗰個阿伯教我噶咯。點解？佢話你要改善下，你要改善空間啊，要跟我咁講就得噶啦。你而家係要改善空間，我話俾你聽啊！你激死我阿爹㗎啦！未死係嘛？嗱，而家再同佢拜個壽。又拜佢呢，又打我。係啊，你講啲好聽嘅説話。係。嗱，我今朝已經教過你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，壽與天齊，係咪樣樣都有個壽字啊？有個壽字就得噶啦。冇錯啦，嗱，你句句都加個壽字。咁就點啊？咁就得㗎啦。嗱，你等一陣啊，等我安撫下阿爹先。我安撫嘅。阿爹啊！你話俾佢聽唔關我事㗎。阿爹都係唔關我事嘅。阿爹，阿呆佬都有名，你叫佢呆㗎嘛？我教極都教佢唔聽，都冇辦法啦。不過咁佢有道好，佢心地好嘅，佢心地好好。佢話氹下你開心，即係激完你之後咧，佢就賺翻嚟㗎啦。嗱，而家佢再拜個壽向你啊！嗱，講好啲啊，講好啲啊！你啲好説話聽下。係得啦，我。嗱，你聽住咯噃。唔好嬲啊，爹。唉，
外父啊，恭喜你福如東海，恭喜你壽比大南山。乖啦乖啦，恭喜你食完嗰個壽桃咧，一咁又湧起嗰嚿壽痰。甜得滯啫，甜得滯，甜啊甜。嗰陣你冤起嗰碗壽容啊，仲突埋嗰雙壽眼啊！你飲埋呢杯壽酒，你嘅壽命都話冇得挨晚。哎呀，關我事啊！真係。你着起呢件壽衣咧，就瞓埋落嗰副壽板噃，咁你就壽頭壽腦啊，冚世都俾人彈，好冇嘢啊！真係豈有此理！又打，呢羽毛啊輪天，學麻煩，要亂啊收堂，真放一眼，佢目毛啊轉將太明啊還，速離開走啊！毛啊開馬阿爹你唔好啦，真係要睇呢件眼珠，我肚餓啊，我點走啊？你餓乜鬼嘢啊你？我走唔喐噶，你叫佢又唔俾人哋食嘢，餓到我手騰啊，腳震啊，真啊凄慘，我牙教到梗埋啊，想話喊啊！三姐，我腳軟啊，我死啊！鬼叫你傻傻更更撞正板咧，拗極都唔正啊！令我心痛，你都係唔爭氣啊你！佢太狠心又太專橫啊，嘢食都唔俾我冇力行，我行唔喐啊！三姐，阿姐，你仲講？你試過佢啦，阿姐。你莫再多講啊！你真係厭煩啊！快聲離去，我面目已無顏鬼痴啊！咩啊佢？阿爹，係咪有問題啊？你唔趕我，我都冇面目留喺度。你唔趕我哋都扯咯。你又喊啊？我家父爺孫，佢都喊啊！飽受欺凌，嘈怨嘆，多留此地更無間，及早回家，遭白眼。阿嫲。啊！我哋姐，我哋唔食飯啦，食埋呢餐先啦，唔得嘅，仲邊有面目喺度食啊！唔緊要啦，面冇懵咩嚼埋呢餐，我好肚餓啊，我真係行啊嘛。阿茂，你聽三姐話，係翻去自己炒冷飯，最多三姐錫翻你一啖啊！哎呀，咁又唔同啊！一咁就實行啊，唔係飲佢呢一餐啊，我寧願翻歸去炒冷飯，冇酒啊冇肉都幾咁閒啊！走啦！只要三姐你錫翻我就開心啊！我阿茂做人啊都好頸硬啊！走！阿姐，走！爛啊！再擺！哎呀，拉啦，仲話出面，慢慢行啦，我行唔喐啊！唉，你千揀萬啊，搞到揀個傻女婿啊！你真係越思越想，我都越心煩啊！